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灣區嘅房探馬東。咁咧，今期咧我哋嚟到珠海斗門呢個尖峰南呢度咧，萬達廣場隔離呢度睇一個咧叫做咧世榮景觀花園嘅一個樓盤啊！喺珠海咧大家都應該有聽到過珠海咧華發，但係咧斗門咧就有世榮。世榮咧深耕斗門多年嘅啦，喺斗門呢一片咧開發咗世榮嘅南灣半島啦、翠湖苑啦、作品1號啦。嗰啲小區經過10幾年之後咧，依然都受到大家認可嘅，而且咧佢哋啲價格咧冇點跌嘅。你可以想象得到，依家斗門呢度咧呢個樓盤最高嗰陣咧，依家都仲可以賣到19000蚊一平方嗰個228平方嘅一個戶型啊。其他嗰啲咧比如話我哋3房咧12000幾起都亦可以有交易嘅啦。咁咧呢個樓盤點解佢可以值到19000咧？係因為咧，佢隔離咧就係世榮萬達廣場，同埋咧我哋遵醫5院3甲醫院嘅啊。咁嘅話咧，呢啲配套就喺我哋隔離步行咧5分鐘咁樣就可以到達嘅一個配套咧。所以咧呢度就受咗好多珠海本地井岸呢邊嘅一個本地人追捧嘅。所以咧，佢哋好多改善嘅咧，全部都會買去呢個斗門尖峰南呢個世榮景觀花園嘅呢個項目，因為佢嘅品質真係非常之好，包括佢嘅外立面咧，佢做到咧又時尚又靚仔啊！咁咧事不宜遲啊，佢依家咧加推嘅17棟咧，依家12000幾有交易啦。咁咧有104嘅3房，128嘅一個南北通透嘅4房，同埋137嘅南北通透4房。咁咧事不宜遲，我哋上去睇一睇佢嘅戶型格局究竟係點樣嘅先。咁依家上到嚟樣板間呢度咧，我哋依家先睇一個3房嘅一個上車型嘅一個戶型先，104平方3房，我哋2梯4伙嘅。咁咧呢度咧係共用一個地方啊。咁咧呢個戶型咧就係單門嘅一個設計，咁咧129同埋137咧都全部都係子母門嘅一個設計啦。入到嚟呢度咧，呢個都係我哋一個交標嚟嘅。可以望到呢個方向咧係朝東南嗰個位置，景觀非常之靚仔噶。我哋望出嚟咧，呢邊只要超過8樓以上咧，景觀視野全部無遮擋嘅，非常之靚仔。咁咧前面呢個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大門啦，非常之氣派嘅。我哋呢個開間咧，大概就差唔多有3.8米咁樣啦，係完全足夠喺呢度生活嘅啦。好多香港朋友如果唔想買4房咧，可以考慮呢個。呢個咧仲有後邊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嘅，即係放洗衣機、晾衫啊咩啊，完全都冇問題。好似呢邊咁樣。咁咧呢個廚房 L 型嘅，空間足夠。呢個放個單開門嘅冰箱啦，因為地方有啲細嘅。再入到嚟睇一睇，我哋交樓咧係有中央空調嘅，用係格力嘅一個牌子。咁呢間房咧大概都有11個平方左右啦，就利用咗榻榻米。咁咧呢邊咧就有一個好大嘅書台啊，同埋呢邊可以做埋一個衣櫃，完全係冇問題嘅。咁咧嚟到我哋洗手間呢度啦，我哋洗手間好似呢個啦，呢個洗手盤咧就做得好鬼靚仔啊！我好中意呢種設計嘅。咁咧嚟到第2間房啊，呢間房咧都做咗差唔多有10個平方以上嘅一個面積。咁呢間房嘅話咧就係朝東嘅。我哋嚟到主人房嗱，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空間咧完全夠大，冇問題嘅。我咁大隻人咧入到嚟轉身完全冇問題啊！咁呢啲嘢嚟到主人房呢度，主人房咧朝東南位置，3邊落床位，1.8米嘅一個床，完全足夠，空間咧全部都 OK， 而且咧採光冇問題嘅。我哋預留咗可以做電動窗簾嘅一個掣嘅喺呢度。咁咧我哋去睇一睇其他戶型先。嗱，嚟到我哋01戶型呢個王牌戶型啊，次次一推出嚟都會清貨嘅，就係因為我前面呢度咧有一個好大嘅入戶花園，係自己使用嘅。呢個咧01戶型129平方，南北對流嘅一個4房，子母門嘅一個設計啊。呢個咧入到嚟呢度，全部你所見到嘅全部都係交標，南北對流一個戶型，大家可以睇下。呢邊咧係朝東南嘅一個方向。採光咧完全冇問題嘅，只要咧超過8樓以上咧，我哋就可以望到珠海斗門呢邊最大嘅母親河黃洋河啦。景觀係非常之靚仔，係永遠都唔會有
遮擋嘅，只要超過8樓以上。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望翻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位置啦，完全冇問題嘅。作為一個生活陽台，晾衫啊、洗衣機放埋呢邊。咁咧，廚房3件套咧，我哋到時咧全部都係膠標嚟嘅。所見到最中意咧就係呢邊咧有一個好大嘅操作台，同埋呢邊咧有光線入嚟，呢邊切菜啊做咩完全都冇問題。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度所賣爆嘅一個王牌戶型啦，好多改善型咧都會選擇呢個樓盤呢個面積。嗱，好似呢個咁啦，入到嚟大概都有12個平方嘅一個使用面積啊，朝東南方向，早上咧就會有太陽噶啦。呢啲咧光線充足，係完全冇問題嘅。好似呢一套咁樣咧，大概咧首期做35萬嘅樣啦，月供嘅話咧就大概係5000蚊人仔咁樣一個月嘅，按30年計就可以上車噶啦啊！大家可以睇下，咁咧呢邊睇一睇個主人房啊，主人房呢邊嘅一個光線非常之靚仔啊！我哋呢邊望出嚟咧就係黃楊河嗰個位置，呢個景觀冇遮擋嘅。咁咧往呢條路翻去，大概行路咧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一個萬達廣場啦啊！呢度呢間房大概都有10個平方嘅一個面積嘅。咁咧事不宜遲啊，我哋再睇下137嗰個究竟係點樣先。咁依家嚟到我哋04戶型137平方呢個戶型啦。咁呢個戶型相對於我哋頭先睇嘅嗰個咧129嘅咧，佢嘅入戶花園就細咗啲。呢個咧就係佢呢個戶型不足嘅一個地方啦。但係咧子母門咧交標呢啲全部都有，同埋我哋入到嚟呢個咧係櫃。咁咧呢個戶型最大嘅亮點咧係真正嘅南北通。頭先嗰個係朝東南嘅，呢個咧係朝正南，可以保證到一日到黑啊都會有太陽咧曬到屋企嘅。而且咧呢邊咧望出去，我哋依家係8棟啊，我哋加推嘅係17棟。17棟嘅話咧就係望出邊黃楊河。依家咧我哋8棟咧可以望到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啦，同埋呢個泳池嘅。南北對流一個設計，呢個開間咧至少都有4.6米嘅，同埋咧過到嚟呢邊咧望小區花園，我哋後邊呢個生活露台咧都完全足夠嘅，夠大放洗衣機啊咩啊，完全都冇問題。而且我哋呢邊呢個地方行過去嗰個萬達廣場咧，仲更加近啲添。呢個地方廚房3件套啦，好似呢個廚房咁啦，放一個大嘅雙開門冰箱，完全冇問題。我最中意呢度咧，就係咧呢度有一個好大嘅操作台，即係做飯嘅人咧，有咁大嘅操作台喺度切菜啊咩啊，完全係最中意噶啦呢個嘢啊！咁咧呢個中央空調係全贈送交標有噶啦，我哋兩邊可以保證到佢嘅即係都有風，溫度咧係一樣嘅。先嚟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先，第一間房我哋咧呢個空調就唔係交標啦，但係咧使用面積咧有12個平方以上。嚟到第二間房咧，呢間房咧就係朝北噶啦，朝北望花園咧，呢邊咧呢個房間咧就大概有8個平方嘅一個使用面積啦，仲唔算大。咁咧呢個洗手盤，呢個洗手盤夠大夠靚啦，而且咧我哋洗手嗰啲水咧濺喺上邊，佢可以完全滑落嚟嘅，呢個設計係我最中意呢個洗手盤嘅一個原因之一。咁空間都夠大㗎呢個地方啊！再睇睇其他間房先。嗱，咁依家嚟到我哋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嘅一個位置咧，呢邊咧景觀可以望到黃楊河啦，同埋我哋呢邊咧可以做一個衣櫃嘅。最重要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呢度打開窗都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嘅一個設計，而且咧雙面採光。呢啲相比依家嗰啲4.0住宅嚟講咧，都一啲都唔差嘅嚇。咁咧洗手間呢啲咧就唔講啦。大家咧對於呢個樓盤啊，即係最高咧賣到19000，即係市區咧依家啲新樓咧都係賣到2萬幾先至3萬蚊嘅。但係咧呢個斗門尖峰南呢個位置咧，依家都要賣到19000啊，甚至更加貴啲。大家對於呢個價格啊有啲咩意義咧？可以評論區留言，或者想領取呢個樓盤嘅樓師咧，可以右上角電話聯繫我，或者 WhatsApp 發啲詳細資料俾你。好，我哋下期再見。